月中心啦，佢真係好大啊！行街前記得去 reception 免費寄存行李啦。呢度都有兩間幾出名嘅人公仔店，至於邊間好啲就由我嚟話俾你聽啦。首先呢度啲幣好似好平，但係要10蚊一個㗎。以我嘅經驗，呢度啲機係冇咁好夾㗎，佢成日都去咗半途之後就掉翻去，所以最好嘅都係另外一間好啲啦。車公仔，我哋總共用咗99.9人民幣，最後就換咗一個碧琪袋啦。而另外一間就係小綠的屋啦，呢度我哋買咗129.9人民幣。我覺得呢間店真係好好夾啊！之後有啲機係一掉就出噶啦，但係有啲係好難出噶。都試過夾一次就出噶啦。夾歌仔，其實呢度仲有好多間行噶，不過我哋去咗伊圖先。今次我哋就去試下麻辣湯啦。哇！我第一次食咋，知自己揀餸真係好開心啊！之後我哋又行咗啲好大嘅精品店，真係好多嘢睇啊！然後我哋就去咗兒童街度行下啦。哇！呢個商場有得自己揸車噶，呢個媽咪好浪，媽咪終於肯俾我哋玩啦，超幾叻！雖然架車唔係行得好快，但係真係我自己揸噶，我要控制左右，仲有煞掣噶。我仲幫我家姐手 BB 添啊！係啊，好唔好玩啊？係咪覺得自己好犀利啊？呢個活動真係好難忘啊！拜拜！我哋仲揸緊車嗰陣時，媽咪就陪細女一齊玩嗰個 Thomas 小火車啦。呢個小火車除咗架車會喐之外，你大笨象都會向上向下喐噶。搭車車好冇？好得咋？呢個小火車就係收小朋友嘅錢噶咋。呢個就係個價目表啦。當日我哋就買咗200蚊，所以你哋去玩嘅時候都可以再問下噶。喺我想坐上車嘅時候，我哋就去咗考古啦。好玩啊！開唔開心啊？耶！我哋喺商場度搭火車，仲有電視睇。好好玩。要做自己咩？好開心咩？嗱，我哋就喺度考古啦。有呢個阿妹咧，阿妹有 Hello Kitty 嘅。咁總之你又揀 Hello Kitty 啦。媽咪話喺度玩好過喺屋企玩。係啦，唔使信心手臂啊嘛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好好玩啊！拜拜。